嚟清謝會客室喺呢一部分咧，我哋就同阿 Louis 講下理財啦。哇，因為咧真係要問下你啦。嗱，因為你由細到大啦，都係比較即係做好多唔同類型嘅表演事業啊。咁但係喺工資啊或者係揾錢方面，其實嗰個收入咧，大家都知一定係唔穩定噶啦，因為係斷 job 計噶嘛，我係有幾多個project 啊工作去計。咁但係你會唔會覺得好擔心揾朝唔得晚啊？咁理財好困難啊！咁冇咩財可以理噶啦咁樣。唉，我哋呢啲我哋呢，譬如我啲同學啊，即係我哋做舞台劇啊，做 freelance 即係成日都互相指責對方。你真係我哋真係真係講得難嘅，係賤格嘅。點解咧？又唔想做朝九晚五嘅工，又要選擇做啲好有挑戰性嘅嘢，即係唔守規則嘅嘢。係咯，做咩唔揾份朝九晚五嘅？係啦，但係咧到時到後咧又驚呀冇錢使，咁但係冇辦法，因為我哋天生就係要咁，所以咩咧？所以就係咧，你要識得玩呢個遊戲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你哋演藝界嘅咧好興㗎，幾個夾粉整間糖水鋪啊，一陣間又開間麻辣火鍋啊。咁你係做邊類生意先？有啲又開漢堡包啊。我就做翻啲即係同自己有關嘅髮型屋，咁因為我自己都係要整頭髮化妝。咁你真係肥水不流別人田啫。支持下朋友咯，即係一齊做。咁但係即係我諗最大提子係嚟緊今年會投資自己嘅劇團，即係會搞舞台劇。搞舞台劇揾錢咩？唔揾錢㗎，即係 run 一個 company。咁因為我覺得其實錢咧好得意嘅，即係每一個人嘅回報都唔同。即係有啲人投資係希望得到回報真係錢，但係我咧希望得到嘅回報咧係錢衡量唔到嘅。即係你嗰個概念就係錢唔係單單就係你揾幾多，而係我覺得錢咧係唔係儲翻嚟嘅，係使翻嚟嘅，或者係賺翻嚟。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你一路咁樣去令你嘅嗰個 account 有 floating 咧，咁你 flow 出咧，自然就會有入。咁咧其實咧嗰個 flow 咧個 scale 會越嚟越大嘅。我知你啊，你 flow 出都好犀利啊，仔細老婆亂。咁你即係但係你點 flow 入啊？自然就會，即係咁嘅。即係尤其是即係做 freelance，講真，如果你慣咗擔心咧，其實唔使擔心嘅。即係始總會咧適當嘅時候就有適當嘅 job。好樂觀喎，船到橋頭嗰隻。呢個唔係呢個統計學。即係呢個係我統計咗我自己喺你身上。好多朋友都係咁嘅，你自然到時到後咧就會有一份適當嘅 job 發生喺你身上。即係因為由5歲到而家，你自然到時到後冇錢使嗰下咧，咦又有多張支票。係啊，即係之前嗰張支票咧，可能你點吹都唔嚟嘅。喺你最窮嘅時候，翻嚟啦，終於都。柳暗花明。係㗎，其實係咁嘅，即係你。同時亦都係要咁諗，唔好太計較太多。如果做 freelance，你慣咗咁都好擔心咧。我諗你花晒你啲時間去擔心咧，你唔使做嘢。咁你做咩都揦口揦面啦。係啊，咁呢個係其實都係就係人生咯，即係你俾錢控制緊你。咁我覺得即係譬如搞舞台劇，咁我覺得首先就係可以創到多啲嘅工作機會俾多啲。犀利啊！你創造就業喎，幫香港。係啊，即係第一啦，同埋第二，我覺得咧個回報係咩咧？個回報可能講真未必係真係金錢上。因為我做多幾個 show 咧，嗰個回報可能仲好過搞舞台劇。咁但係咧講緊如果做到一個好嘅劇本，一個好演出，你對一啲年青人有一啲好嘅觀念去發放到咧，其實咧呢一個係你估唔到嘅回報嚟。你係有一啲 fulfill 咗，達到一啲社會嘅責任，因為將你自己嘅經驗發放俾下一代嘅人聽，同埋因為你一向有同小朋友咧係雕開啊、教開佢哋演戲啊，你知道佢哋啲性格啊，同埋即係應該點樣去培養佢哋一個正確嘅態度啊嘛。所以就係咯，係啊，我覺得有陣時我哋去講緊投資咧，其實當然嗰個回報咧，我哋有自己最直覺嘅睇法，但係其實將嗰個呢啲係軟性嘅回報，將嗰個宏觀啲去睇成件事咧，其實嗰個回報咧可以有唔同嘅方法咁去翻嚟嘅。即係其他行業我唔認識，如果以我哋表演嘅行業咧，其實就係咁咯。即係你做咗啲嘢咧，先唔好問，唔好下下用個錢個 monetary term 去。因為咧可能5年之後咧一次過翻嚟嘅。即係翻嚟咧，仲要係可能係你比你意想不到嘅大嘅，即係哇！原來咁大嘅，原來我5年前做一啲嘢係即係一路5年默加埋咁多，原來翻咗嚟係咁犀利。咁我覺得呢一個就係起碼個過程我唔會恐懼先，即
係我唔會日日都計住，咁咪咁樣做完我幾時出 check 啊？即係你咁樣咧，你好痛苦。你做人斤斤計較咧，人哋睇到又會好討厭喎。係，其實係嘅。咁所以即係我睇得出㗎。我覺得所以就係年青人咧其實真係唔需要擔心。當然啦，我覺得金錢上你要有好嘅概念，就即係唔好使錢啦，即係唔好先使未來錢。咁亦都可以做一啲比較穩陣啲，又或者係你真係同你嘅 counselor 好好咁去計劃，然後做嗰個適合你自己嘅 project， 咁你咪去投資咯。咁我覺得即係慢慢咁樣做咧，生活先會愉快咯。如果唔係 after all，你嘅戶口有好多錢，但係其實你一啲都唔享受嗰啲錢咧，你又唔使嘅。你淨係見到幾多個零咯，越嚟越多零啦。你又唔使嘅，然之後咧你又唔會使喺人哋身上，你又唔使喺你自己身上嘅，咁咪一路儲住，咁究竟即係仲有咩樂趣咧？咁我覺得就唔應該係咁。即係譬如我咧，即係咁樣臨節目結束之前，我成日咧都做一樣嘢咧，好有趣，就係咧有時過隧道，咪揸車會過隧道，係咪？咁咧當然即係唔係講西隧啦，咁貴㗎。即係如果講一啲普通嘅隧道咧，你趕起時間嚟都要㗎啦。我有陣時咧，我都會咧中意咧幫後邊嘅兩架車或者一架車，我幫佢俾。嚇？係啊，咁咧有陣時可能8蚊。下次你幾時過去隧道？有緣再見啊！嗱，因為咧，我覺得咧，每一日你都會使錢係咪？可能你會8蚊啊，或者20蚊，你買咗啲雜誌睇完之後，用咗都唔知啦。咁如果咧有一日咧，我幫後邊嗰個俾埋，然之後咧後邊嗰陣過車嘅時候，我成日去望到佢，唔知要走路，原來呢個世界有人幫我俾埋錢喎。你諗下，即係我就會好開心啊！今日好開心，使100蚊嗰樣做咗件好事。咁嗰個人咧又會覺得哇，真係原來香港地講唔使錢喎，過隧道。係啊，佢話前面有個傻佬啊。係啊，即係 whatever，即係佢知唔知係咩事都好啦。我覺得呢100蚊好開心，即係每一日。其實每一日咧，我係覺得咧，你製造啲小禮物俾你身邊嘅人，你自己都會收到好多小禮物。咁我覺得咁100蚊係好有意義，即係哇好開心，即係我自己好開心。咁我覺得錢就係睇下你點樣去賦予意義俾佢。我覺得好幸福，我識到你啊 Louis。下次希望我架車係啱啱喺隧道經過，仲要喺你後邊喎，唔好喺你前面。我哋9成9想喺西隧，我西隧踩有過咯會。估唔到阿 Louis 係一個人一線嘅大好人，多謝晒你。Thank you。Louis 今日真係好多謝你啊！咁啊，今日哇，我哋有一個好愉快嘅 conversation。咁啊，為咗答謝你咧。好實用嘅我個人，你知我哋做財經界㗎啦，啲啱使嘅嘢先會送俾人㗎。咁啊，黑白相殺，耳筒一對，咁啊方便你襯衫。因為我見你今日咧灰色、黑色、白色，係咪都係好崇尚簡約嘅人啊？咁啊，一對啦，俾你襯合衫啦。多謝。係啊，心情好嗰日白色啦。哇！心情比較迷茫嗰日黑色啦。咁我到時如果喺街見到你啦，我唔知道你今日心情點啊？因為型男。Thank you。多謝晒 Louis。多謝晒。